Hello，大家好，我係阿芬啊。今日咧就到咗惠州石嶺銀灘碧桂園三期至新淨嘅屋苑，沿海南區呢邊同大家分享一個性價比非常高嘅大心房單位。呢個單位咧業主咧直前都係蝕咗差唔多70萬左右，而且係急售。咁呢個單位咧佢戶型都係非常好嘅，係南北通透前後雙露台㗎。而家阿佛特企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單位一樓嘅平台。咁沿海南區呢邊阿佛特個人一直都係比較中意㗎。環境係非常好㗎，大家可以睇到花香鳥語，全部都係呢個綠色嘅植物景觀嚟㗎，呢個平台，而且係非常乾淨㗎，大家可以睇到衞生方面都係做到非常好㗎。咁佢小區入邊咧都有自己嘅跑道，因為沿海南咧係我哋成個三期入邊最大嘅一個屋苑嚟㗎。咁最緊要咧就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單位咧都係直接可以拎包入住，都係整體嚟講都係比較企理，後期就唔使點樣去煩㗎。咁我哋而家就一齊上去睇啦。OK，我哋而家做到呢個單位樓上啦。咁佢呢一座咧有個比較好嘅地方，就係佢係兩梯四戶。呢邊都有指示牌，大家可以睇到。所以咧，佢每一層你住嘅人就冇咁多，都整體嚟講會比較安靜少少。而且我哋平時搭 lift 都會比較方便。同時咧，佢呢一座咧唔係30層，總層高係24層㗎。今日阿佛特同大家分享呢個單位都係高層嘅，係非常開揚嘅22樓。然之後我哋沿海南區呢邊喺成個三期就係最新淨嘅屋苑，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出咗呢個 lift 口呢啲走廊過道全部都係非常光猛、非常新淨嘅，個 feel 都係非常舒服㗎。咁而家我哋過嚟可以睇到就係前面呢度有個防煙門。咁前面入邊仲有兩個單位咧，就係兩房噶，跟住咧佢左右各一戶咧就係大戶型噶。今日咧阿佛就重點同大家推介就係旁邊呢個單邊位獨門獨戶，房產證建築面積係116平方，圍起嚟差唔多係1240尺左右，做翻一個新房兩廳兩衛，而且係前後各大一個露台噶雙露台。呢個戶型係非常實用嘅，而且入邊係非常市正，唔理呢個廳啦或者係呢個廚房，包括所有房間，佢個空間全部都係比較闊落，住人就肯定係比較舒服噶。咁我哋而家先過嚟睇下佢呢個廚房。廚房大家可以睇到，如果屋企人多，咁企一排3-4個人一齊喺入邊煮食，完全都係冇問題，空間完全都係足夠噶。咁過嚟大家可以睇到抽油煙機爐頭、雪櫃，全部家電都係有噶。只不過就話呢個雪櫃，老實講佢係有啲舊，而且入邊係有啲污糟嘅，建議到時就自己重新換過一個，其他都係可以繼續留低噶。廚房入邊都係可以明火煮食噶，大家可以睇到佢都係天然氣入戶噶70年產權住宅嚟噶。跟住咧過嚟，大家可以睇到就係佢呢個儲物嘅空間係非常足夠嘅，因為咧佢呢啲全部都係發展商嘅交標。呢個儲物櫃打開嚟，大家可以睇到分2層㗎，都可以放呢啲電飯煲包括其他嗰啲雜物，好似業主咁樣㗎。仲有一個點就係成個廚房入邊業主都係衞生方面做到非常好唔會話好污糟，而且啲嘢都係擺到齊齊整整，唔會粒粒亂㗎。跟住咧過嚟就係廚房入邊整體都係非常光猛，因為佢出面仲帶埋一個生活露台。呢個生活露台我覺得就真係非常實用。其他唔講啦，首先就話講呢個洗衣機就唔使放喺主露台，跟住咧我哋晾衣服都可以晾喺呢個生活露台，唔使放晾喺主露台嗰邊，係咪？咁仲有咧，我哋可以睇到就係呢個熱水器，咁熱水都係裝埋㗎，大容量喎，12升㗎跟住咧仲係呢個牌子，萬家樂嘅質素都係比較好嘅，燃氣表都係包裝分類㗎。生活露台仲有一個加分項，就係呢邊我哋可以睇到業主都係後期自己做咗呢個風窗嘅設計，而且仲裝咗呢個防蚊嘅窗紗。咁到時咧，尤其係而家夏天咧，到時呢個玻璃窗打開嚟，跟住咧都係有氣風吹入嚟，旁邊呢個窗戶就打開嚟咁同前面個主露台嚟兩邊空氣就係對流嘅，係比較涼爽通風嘅呢個都係佢戶型方面比較好嘅點啦。而家廚房出嚟咧，就係佢呢個飯廳位我哋一齊睇下成個大廳，開間係非常好嘅。呢個飯廳位嘅開間都有3.2米，跟住咧呢個客廳嘅開間就差唔多係4.2米左右，所以咧成個廳入邊呢個活動嘅空間就係非常多嘅。呢種廳咧就係比較舒適啦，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到時咧坐喺呢個梳化同嗰個電視機嘅距離咧就會比較遠少少㗎。但係咧，唯一就話呢個電視機個 size，我覺得咧就係比較細啲嘅。你哋到時咧可以買翻一個大啲嘅，差唔多係75吋或者係80吋嗰種電視機，因為呢個廳係比較大，先可以撐翻呢個廳。咁成個廳入邊整體嚟講都係 keep 到比較新淨。咁唯一咧就係牆身 sofa 後面呢度
有啲污糟，跟住中間呢度係有啲開裂㗎。不過呢個就好細個問題啦，到時翻新下就 OK 㗎啊。咁家電家私方面廳入邊咧都係有裝冷氣機㗎，大家可以睇到就係呢個位置瞓廳位上面，呢個係兩匹㗎，所以都係足夠用㗎。跟住家私方面，我哋可以睇到就係呢個4人位嘅餐台啊、電視櫃啊、茶几啊，包括呢個鞋櫃，全部就係一式配套買翻嚟㗎。呢啲質素我啱先睇到係冇咩問題，全部都可以留低繼續用㗎啊。所以呢方面其實都可以慳啲錢。呢個單位其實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包括房間佢入邊嗰啲家電家私全部都係齊晒㗎。所以大家後期入手之後都唔使煩㗎，就喺呢度簡單執一下，然之後叫個姐姐過嚟全部搞下清潔就可以拎包入住㗎。咁呢個單位嘅坐向咧就係朝東北㗎，整體都係非常開揚。因為大家首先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座咧同前面沿海北包括咧嗰個海業灣29棟嗰邊個距離咧都係足夠嘅，幾十米遠㗎。下面中間大家可以睇到咧，就係我哋呢個愛琴唔好意思講做到沿海嘅商業街嚟㗎。跟住咧呢個單位仲有個優勢，就係佢平時出入你哋都會比較方便。呢個單位落樓步行差唔多2分鐘就可以到前面嗰個長實保安亭嗰個位置，就係我哋沿海南區嘅小區大門口啦。尤其係你哋到時喺深圳嘅蓮塘或者係羅湖分嚟咧，直接喺呢個小區大門口落車就 O K 噶，唔使話喺我哋深崎個樓巴站，跟住翻去咧就係過對面我哋沿喺北區個公交站台嗰度搭車搭呢個碧桂園嘅京朝巴士就 O K 啦，都係即係出入各方面都比較方便啦。然之後，如果平時你哋係比較中意自己煮食至少我哋可以俾個鏡頭，正前方步行過去差唔多都係4-5分鐘就可以到呢個亞博嗰個中心市場。但係咧嗰個市場老實講入邊呢個檔口係比較少㗎。如果你哋要再行前少少，差唔多都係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我哋深崎呢個銀灘海鮮市場嗰邊個選擇就比較多啦過嚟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就係下面咧就係望翻呢個屋苑嘅遠景嘅。咁下面呢個就咪主幹道嚟㗎，主幹道係我哋出面嗰個石化地道，呢個咧就係我哋小區入邊馬路嚟㗎，所以都唔係話好嘈。再加上我哋呢個單位係高層22樓㗎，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呢個點㗎咁佢呢個露台咧都 OK， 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空間都係非常闊落。啱先講咗啦，咁佢洗衣機就係放喺生活露台，包括咧就係個晾衣架，到時咧都係裝喺生活露台嗰邊。其實呢個露台個空間完全即係全部都可以利用起嚟㗎。如果成個廳你要再大啲呢個玻璃門都可以拆咗佢，然之後再做埋一個風窗，咁成個廳入嚟個感覺咧就更加好啦。呢個就係睇見仁見智，俾個少少嘅建議大家。而家我哋過嚟睇下呢個客廁，呢個單位總共有2個衛生間。至先我哋而家先俾個鏡頭客廁首先就係空間係足夠比較闊落，跟住咧入邊都有一個獨立嘅沖涼房，仲係明廁設計，都係有玻璃窗，所以都係有呢個透光度以及比較通風涼爽。灶廁、鏡櫃、浴室櫃咩嘢都係有㗎非常實用。旁邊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咧就係即係最細㗎，但係咧對比嗰種79、86或者係90平方嗰啲3房單位嚟講，佢呢個細房間個空間就係好闊落㗎，大家可以睇到。放咗米2個床，然之後咧後面其實仲有啲空間，你哋到時都可以做翻個入牆嘅衣櫃都 OK， 或者係做翻呢個位置跟住咧房間入邊我哋可以睇到都係 keep 到非常新淨㗎，唔會話甩皮甩飛㗎。冷氣機都係裝埋，仲係呢個牌子隔離㗎OK。我哋而家就過去嚟睇下對面呢個中房。中房咧佢呢邊個坐向咧就係朝西南㗎，其實咧呢個房間係可以望到少少海景㗎就呢個角度，佢私隱度各方面都會比較好㗎而且我哋可以睇到入邊家電、冷氣機呢個隔離嘅化妝台、床全部都係有晒㗎，所以拎包入住。最後我哋睇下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就係我個人最中意，因為空間確實係好闊落，中床係1.8米嘅雙人床兩邊仲有咁多空間可以做到3邊落床㗎。仲有就係呢個衣櫃床同埋呢個床頭櫃，全部就係配套買翻嚟㗎。其實呢度仲有少少空間建議你哋到時你都可以整多一個電視櫃，呢邊可以放多一個電視機㗎到時你親戚朋友過嚟，大家就可以分開用。咁兩公婆可以喺房間入邊睇電視，佢哋可以喺出面玩嘛，比較方便。咁呢個主人房咧，佢仲帶埋呢個飄台位㗎。當然呢個飄台位係贈送，但係你就唔可以拆到佢㗎，因為佢下面嗰個位置咧就係放呢個冷氣機嘅位機㗎坐向都係朝東北嚟㗎。咁呢個係套間入邊仲有個套廁，套廁入邊嗰啲格石咧同嗰個
客次就全部都差唔多係一樣㗎。呢邊咧就冇咩特別要同大家講㗎，最緊要話兩個衛生間用起嚟就非常方便㗎，尤其屋企人多嗰陣㗎。咁而家呢間單位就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接落嚟咧就俾個特寫鏡頭，睇完之後，我哋翻嚟就同大家總結呢個單位啲細節，我哋先睇咯。OK，咁而家特寫鏡頭大家就全部都係睇完啦，接落嚟阿佛就幫大家重點總結呢間單位啲細節。首先呢個單位我個人覺得比較好就係佢個戶型係非常市正，而且係前後雙露台、南北通透㗎。而且佢每個功能區咧，佢呢個空間感咧都係比較好，住人係比較舒服。第二方面咧就係呢個單位啱先大家睇到入邊家電家私基本就全部都係齊晒，而且都係比較新淨㗎，質素都係比較好㗎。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呢個點都可以幫大家即係慳翻唔少時間精力，慳啲錢㗎。第三方面咧，我覺得比較好嘅點就係整體嚟講入邊係 keep 到比較新淨。唔需要遞質，唔需要瞓，唯一咧就係 sofa 後面呢啲牆身呢兩個地方係少少嘅問題，啱先講咗，到時就翻新下就 OK 噶。咁過嚟就係呢個單位嘅性價比係非常高噶。當時一手咧業主入手呢個單位差唔多係120萬，再加上買呢啲家電家私交呢個契稅維修基金，加埋差唔多就係128萬攞過嚟噶。而家直情都係蝕咗70萬左右，56萬5千就可以入手呢個單位，而且業主係贈送留低全屋所有嘅家電家私，價單先4870萬喎，而且係我哋三期沿海南區呢個小區所以我今日先過嚟同大家重點介紹。咁最後咧就係呢個單位產權方面。因為當時咧一手嗰陣呢個價單係比較高，咁佢總價都係比較高嘅，業主就喺銀行嗰度按揭購買㗎。而家銀行嗰度仲爭少少錢，不過業主咧都係講咗佢哋到時可以自己贖樓，唔使大家贖樓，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而且佢兩公婆嗰啲資料我全部都係 check 咗㗎，即係兩公婆嗰啲徵信報告咧全部都係非常好㗎。呢個單位咧佢到而家每個月咧都係準時俾錢銀行嗰度，準時即係供㗎，都冇話斷供㗎。呢個點都係非常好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風險方面。咁最後咧就係呢間單位，如果大家仲有咩唔清楚，都可以喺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係 WhatsApp 聯繫阿佛嘅。咁如果要過嚟睇樓，就提前一時間通知我，我可以安排專車去到深圳各個關口可以接你哋過嚟㗎。咁今期咧就暫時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